成人 ADHD 咧係一個好常見嘅情況。咁真正有 ADHD 個 D 即係話 disorder 咧，喺我哋成人嘅人口裏邊咧，就有2.8%嘅人咧係有呢個 ADHD 嘅。咁而有啲人咧，可能佢唔係咁嚴重，但係有啲症狀，但係咧就未導致話影響佢嘅生活啊同埋工作咧。咁呢啲就可能咧有一個人成人口裏邊咧就5%至6%啦。咁其實成人 ADHD 係有咩原因咧？嗱，咁有可能係同遺傳有關啦，或者有啲人佢細個已經係被診斷有呢個 ADHD 啦。嗱，呢一個咧係我哋臨床嘅挑戰嚟嘅，因為我哋亦都好多 ADHD 嘅成人患者咧話，其實佢細個係有嘅，但係咧，譬如話父母察覺唔到啦，老師又察覺唔到啦，又或者有啲女性嘅病人咧，佢主要就係唔能夠集中精神，即係我哋英文叫 ADD 啦。但係咧，佢就冇多動嘅，咁亦都比較難察覺，但係上來係不能留心嘅。咁點解有啲人係只係成人嘅時候先至病發咧？咁嗱，其實咧好多 ADHD 嘅朋友咧，佢哋 IQ 都好高嘅。咁根據我嘅經驗咧，佢同我講話，其實咧佢哋都係永遠臨急抱佛腳，即係喺限期之前啦，先至交功課啊。但係小學、中學係應付到，到大學啦，或者出嚟做嘢就應付唔到啦。咁有啲情況就係咧，佢哋屋企人係好遷就佢哋，譬如話佢不嬲都好鬧教嘅，咁媽媽就幫佢執好嘢啦，有工人姐姐執好嘢。但係一到佢成家立室啦，結婚啦，咁就另一半接受唔到佢咯喎。嗱，譬如我自己有啲案例就話，佢唔見咗隻結婚戒指，咁另一半就好嬲啦。咁以前就唔見嗰啲可能八達通卡，即係一唔見結婚戒指，你有時就話另一半話我講嘢，你永遠都唔留心嘅。咁可能就父母接受到，另一半接受唔到，導致好多嘅婚姻摩擦啦。咁另一樣嘢就係咧 ，ADHD 朋友其實咧，佢哋係有啲危險嘅，譬如話揸車啦，當佢哋有好多 ADHD 朋友咧，佢哋要考駕駛，甚至要考好多次先考到嘅。咁但係有啲話考到唔敢揸，但係有啲話我都要揸，但係咧佢哋係容易發生交通意外。咁另一方面啦，就係工作嘅要求啦，因為其實喺呢個年代咧，咁我哋都係受到 AI 嘅挑戰嘅，咁而對人嘅專注力要求咧，可能比40年前係高好多嘅，咁有啲工作嘅消失，咁所以變咗而家好多人都覺得哇，我啲 attention 唔夠用，或者唔夠達到工作嘅要求。嗱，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喺過去嗰5年咧，喺香港又好，新加坡又好，一啲好亞洲好發展嘅國家同埋城市咧，就好多成人咧嚟話自己，我懷疑自己有 ADHD 啦。咁其實ADHD 嘅症狀係有啲咩咧？咁當然啦，咁 A 啦就係代表唔能夠集中精神啦。咁喺成人嘅角度咧，咁係點影響佢咧？譬如話第一，嗰啲限期啦，啲 project 啊，交 deadline 啊，哇，成日都係趕嘅，咁俾佢自己交自己好大壓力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譬如話好鬧交啦，成日要屋企人幫佢揾翻啲嘢啦，又或者我哋會問佢唔見嗰啲咩？咁當然最嚴重就係唔見護照啊、身份證啊、credit card 啊、手機啊呢啲啦。有啲人就話可能見一啲冇咁重要嘅，譬如文具啦咁樣。咁另一方面我哋就會問，譬如話咁我哋成人就未必會上堂啊嘛。咁如果譬如話開會，咁你1個鐘頭會議，如果你聽人講你集中到幾耐咧？好多 ADHD 人話其實1個鐘頭我集中到10分鐘嘅啫，跟住之後其實我已經係有暈嘅啦，或者走神啦咁。咁另外咧就係佢哋覺得自己記性唔好啦，同其他人比較唔小心啦，又或者佢哋譬如話人哋俾一啲嘅指令佢，尤其是係口述嘅指令咧，佢哋就唔記得晒㗎，一定要寫低嘅。如果冇得寫低咧，佢就會可能做漏嘢啊咁樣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就好容易分心嘅。咁尤其是可能有啲嘅環境啦，譬如公司寫字樓後邊有人講嘢咧，佢就會分心㗎啦。咁嗱，其實成人咧。呢個唔能夠集中精神或者英文叫 inattentive subtype 係比較多啲嘅。咁另外 hyperactivity 都有嘅，有啲人都係會有兩方面嘅 inattention 同埋 hyperactivity。咁譬如話佢哋唔中意排隊啦，或者係如果跑長龍咧我就排啦，或者揾人排啦。咁另外咧就佢哋中意摁腳嘅。咁我應該解釋點解摁腳嗰個原因係咩嘢？咁同埋咧佢哋有時咧就覺得好悶啦，即係手有啲嘢搞嘅，譬如轉筆啦，或者玩具係轉嚟轉去嘅。女士咧就會玩頭髮啦咁樣。咁而咧佢哋都會俾人哋嘅感覺係好嘈吵啦，同埋會打斷人哋講嘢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坐嘅時候咧就會坐喺大梳化嘅時候咧就會喐嚟喐去嘅，將梳化入邊坐唔定嘅。咁同埋咧佢哋會衝動。咁衝動好多病人問我咩叫衝動？咁我舉俾個例子啦。最常見就係買嘢啦。而家你知我哋網上買嘢一衝動就大件事啦，就碌卡咁使好多錢啦，咁啊後悔啦。呢同呢樣嘢冇用嘅，點解使咁多錢買嘢咧？第二就係做衝動做決定啦。有啲人咧就好衝動，譬如可能
如意就即刻辭職，咁辭咗職之後又後悔，因為冇咗份工咁樣。嗱，咁呢個就係嗰啲臨床嘅症狀啦。咁譬如話，我哋都會有一個好詳盡嘅問卷叫病人做嘅。咁當然我哋做咧係做成人版本，唔係做小童版本。但係我哋亦都會有啲問題問佢哋嘅屋企人啦，或者朋友。好啦，咁呢啲都係臨床啫。咁有人就話呢個都係好即係比較主觀啊。咁有冇啲客觀啲嘅診斷咧？咁其實咧，我自己係一個精神科教授啦。咁我呢幾年，我喺香港科技大學同埋新加坡國立大學咧，都從事一個紅外線腦掃描嘅研究嘅。咁其實咧，紅外線腦掃描咧，我哋發覺，如果我哋叫一啲 ADHD 嘅朋友去做一個測試，咁佢亦都做測試嘅時候咧，要個腦要做一啲工作嘅。咁我哋發覺咧，佢個血氧含量咧，尤其是喺腦前端呢度咧，係可能會比一啲冇 ADHD 嘅朋友低嘅。嗱，咁唔係個個都有呢個情況。有啲 ADHD 有，咁所以咧我哋都會有幾個客觀測試，包括呢個紅外線腦掃描啦，咁同埋咧有個就檢查眼睛嘅。咁其實咧就係日常生活好多 ADHD 朋友話，我睇文件咧我跳嚟睇嘅，咁我眼集中唔到精神。另外一樣就係我話揸車啦，好多 ADHD 朋友咧考駕駛執照會有困難啦，考到都唔敢揸啦，或者揸車咧係好難集中精神嘅。咁我哋睇隻眼嘅啲動作能唔能夠集中精神？最後咧就有一個比較傳統啲嘅電腦測試，咁咧佢哋見到一啲英文字母 X 就唔好撳個 space bar， 其他要撳嘅，咁睇佢個準確度啊同埋反應咁樣。咁喺新加坡國立大學咧，我哋已經係用緊嚟喺臨床係應用㗎啦。咁我哋嘅 criteria 就係話個病人如果 ADHD 一定要達到呢個臨床診斷，即係我哋成日用嘅 DSM-5 啦，即係美國精神科協會嘅精神科診斷嘅要求啦，同埋我哋用嘅問卷咧一定要達到 ADHD 嗰個即係 cut off 嘅。嗱，呢個係最基本嘅啫喎。咁但係咧最少一個客觀測試咧都要喺 ADHD 範圍。咁你會問啦，嗱，如果我有晒啲 ADHD 症狀，但係我3個客觀測試都正常，咁我係點樣咧？咁可能我哋就話呢啲係有症狀，但係未必咁嚴重，到英文叫做 disorder。因為我哋希望就話，如果係 disorder，應該至少一個客觀測試都喺 ADHD 範圍入邊嘅。咁我剛才講話 ADHD 朋友中意摁腳啦，咁點解咧？咁其實紅外線嘅腦掃描，我哋發覺好多 ADHD 朋友咧個血氧含量都係低嘅。如果個人做運動，我哋真係有啲 ADHD 朋友咁講㗎，佢話佢走去跑 treadmill， 跑完之後咧嗰10零20分鐘咧好專注，因為點解咧？一做運動嘅時候咧個血氧就會增加好多㗎啦，咁所以咧就會可能克服咗佢本來低血氧嘅情況。所以有啲朋友，因為我哋譬如話開緊會啊、上緊堂，我哋唔可以走嚟走去啦，咁我就喐嚟喐去啦，摁腳啊、轉筆啊呢啲咧都會可能增加個血氧含量嘅。嗱，咁好啦，診斷咗呢個 ADHD 咯喎，咁點算咧？咁當然啦，治療係有幾個方法啦。嗱，當然治療係自願嘅，咁亦都好睇嗰個人佢而家嘅生活狀況。嗱，我哋有啲朋友咧，佢係即係因為 ADHD 咧，佢就暫時唔做嘢，咁可能壓力冇咁大啦。另外一啲咧，佢會選擇啲工作係比較適合佢做嘅，譬如話一啲 freelance 嘅工作啦，或者係一啲 project base 啊，或者你唔係坐定做嘅，可以走嚟走去咧，咁都有啲 ADHD 朋友都發覺好適合嘅。但係如果當佢真係冇辦法啦，嗰份工佢唔能夠轉，佢就而家有危機啦，成日俾人鬧話做錯嘢啊、做漏嘢啊。另外就話同人際嘅關係唔好啊，譬如話成日遲到啊，或者唔見嘢啊，人哋話佢講嘢人哋講嘢佢又唔留心啊，咁樣咧就可能要接受治療啦。咁治療有2個方案啦。咁當然我自己係醫生，咁其實咧就係我去開藥啦。咁其實咧ADHD 藥咧其實主要咧佢都係會增加2種腦化學嘅元素，一個就英文叫 dopamine， 中文叫多巴胺，另一個叫做 noradrenaline。咁譬如話增加咗 dopamine 多巴胺咧，咁佢個人咧就會比較有動力去做嘢啦，比較專注啦。noradrenaline 咧佢又會警覺性比較高啲喎。咁ADHD 藥咧，佢其實有啲係功能比較短，可能幾個鐘頭；有啲功能比較長，10到14個鐘頭。咁因人而異啦。有啲人就話我其實淨係做幾個鐘頭嘢㗎咋，咁我就可以食嗰隻藥啦。有啲人話好專注好長時間，可能要食啲功能長啲嘅藥啦。咁食藥咧係幫人嘅，同埋有一個日本嘅研究咧，呢個係細路仔做嘅，就講翻我嗰個紅外線腦掃描啦，就話如果未食藥之前做紅外線腦掃描，食咗1粒 ADHD 藥，再做紅外線腦掃描咧，腦前端有呢部分嘅地方咧，血氧會增加嘅。咁所以其實咧個藥係有佢嘅即係生理嘅反應，係幫人係集中精神啦。咁最主要其實藥係幫人嘅，咁就係
所有嘅症狀，譬如話集中精神啦、專注力啊，同埋我都病人試咗之後咧，佢都話佢個人平靜咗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如果唔食藥咧，佢太多雜念啦，或者咧啲人話咧佢喐得少咗㗎，因為可能因為佢會增加啲腦化學或者啲血氧啦，唔使喐得咁多啦。咁呢隻就係好處啦。咁好多朋友又問我喎，咁其實食藥可唔可以停㗎？其實咧係ADHD 藥咧，當然佢同血壓高、糖尿病有啲唔同。咁其實ADHD 除咗你話揸車之外啦，其實佢唔係話對生命有好大嘅影響或者危險。咁我好多朋友都係咧去星期一至五先食㗎，星期六日去唔食㗎。有啲 freelance 嘅朋友話我有 project 嚟先食㗎。咁有啲人話我喺個假期我想 relax，咁佢都可能停嘅。咁所以係可以停藥嘅。咁當然啦，細路仔更加多機會停藥，因為暑假咁樣啦。好啦，咁你問我最常見副作用係咩咧？咁嗱，副作用唔係100% 有。我哋話常見嘅副作用咧係10個人只得1個有啫。咁譬如最常見副作用咧就係心跳得快啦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人就話食咗一輪之後咧係冇咗嘅，又或者可能開始嘅時候咧食啲份量比較低、功能冇咁長嘅藥啦。咁我哋亦都如果佢冇哮喘嘅，我哋其實有藥咧可以。如果心跳得快係一個問題咧，係可以減慢個心跳得快。咁另外啦，就另一個我唔可以話副作用，因為係因人而異嘅。我只係話呢隻藥可能會減少個胃口，會減少個體重。但我好多病人聽到之後話減少體重係佢需要嘅，所以我就唔覺得話一個負面嘅作用，要睇個人而異啦。咁而如果有啲朋友佢食咗呢啲傳統嘅 ADHD 藥，佢真係話好緊張，我心跳好快咧，咁佢食一啲我哋叫做即係唔係傳統 ADHD 藥，佢就冇興奮嘅成分嘅，佢就亦都可能只會增加可能noradrenaline啦，冇增加多巴胺，咁個副作用就比較少啦。好啦，咁嗱呢隻藥啦，咁其實咧我自己覺得，除咗食藥之外咧，亦都係雙管齊下接受我哋嘅心理治療嘅。咁當然最常用就係呢個認知行為治療啦，咁英文咧就叫 Cognitive Behavioral Therapy 或者簡稱 CBT。咁其實認知行為治療咧，咁佢就會針對譬如話時間管理啦，即係每日嘅行程安排啦，有冇 keep 一個譬如話日曆啊，我哋英文叫 diary 啊，又或者咧有到啲 ADHD 朋友咧，佢就咁樣嘅，佢係咁即係諗下又唔做啦，又將啲嘢褪遲啦，咁可唔可以改變呢個習慣咧？咁所以咧認知行為治療咧就係慢嘅，咁同埋因為我哋而家係幫緊成人啦，咁有啲人話其實我試過啦，咁又唔得啊咁樣，咁可能咧就話可能再睇佢啦，重新再試啦。但係認知行為治療咧一定要有恒心，因為如果咧即係冇恒心嗰啲就比較難啦。咁通常我都係建議可以食藥啦，再加埋呢個認知行為治療嘅。咁 ADHD 咧其實咧都好常見啦。咁而家因為我哋嘅世代唔同咗啦，我哋對呢個病認知多咗啦，同埋可能工作要求唔同咗啦，咁可能咧就好多成人都需要幫忙啦。咁都會我哋要需要長時候觀察啦，即係佢哋譬如話老咗啦，50歲、60歲會點樣咧？咁要需要長時候觀察嘅。咁我又覺得呢個病咧就可以樂觀啲面對，因為其實好常見。亦都我哋好多朋友咧，佢哋都好即係 open 嘅。譬如話每年10月都係我哋嘅 ADHD 關注月啦。咁除咗香港啊、新加坡啦，都好多組織嘅自發去咁樣講座啊，甚至邀請一啲 ADHD 嘅過來人，佢哋可能係我哋嘅明星啊，或者一啲公司嘅 CEO 啊，分享嘅經驗啊咁樣，所以我覺得咧就唔需要話有 ADHD 就唔需要話太驚，亦都唔需要話怕醜，可以咧揾一個專業人士啦，咁就可以做個評估啦，咁然後咧亦都有唔同嘅方法可以幫到 ADHD 嘅朋友。